譚振國議員。好多謝主席。我同新世聯呢係支持政府提出一系列嘅措施呢去支援業界。咁啊，就住政府提出申請約18億港元嘅撥款啦，係用喺每公升3港元嘅柴油補貼相關行業，係為期2個月呢。其實我係想問一問，其實油價過去都一直加快減慢啦。咁頭先謝局長就話到，都其實好難保證啲油公司將來佢會唔會去再加價。咁其實我係好希望呢，即係可唔可以政府可以令到呢，就係你個補貼呢，就唔好就係落咗落油公司個袋度啦。咁啊，營運商同市民係咯都會繼續受到呢個油價嘅呢個影響啦，增加佢哋嘅負擔。咁另外呢，就係呢18億元呢，其實我想問問係點樣估算出嚟？咁啊，文件指呢係爭取喺4月底前推出呢個補貼啦。咁呢個補貼其實有冇機會可以再加快做呢？咁啊，盡快可以幫到佢哋。唔該，主席。司長。或者我先講講第二個問題。有感謝譚振國議員同埋新世聯對我哋措施嘅支持。其實今天如果大家同意咗批咗俾我哋呢，我哋就有呢個錢啊。但係跟住嚟講，其實因為去到個油泵嗰度要做得到，咁所以嚟緊其實環境局同翻即係各大嗰個供應商，佢要落實去傾嗰個問題。咁嗰個可能要少少嘅時間，但我哋會盡快去做㗎。即係第一個問題，其實阿謝局長答過一次，或者謝局長再簡單講一講。謝局長。係好多謝譚議員你嗰個問題。但係剛才我都提過啦，就係話咧，我哋十分緊張呢個食價嘅問題㗎。喺呢度咧嚇，因為我哋可以喺油公司嗰度，我哋可以獲得去購買嗰個嘅燃油個價格係幾多。譬如我哋知道嚇，我哋今日嘅日期幾多，喺跟住嚟喺嗰段時間係假定個油價真係升幅嘅時候，升咗幾多我哋睇得到㗎嘛。咁變咗就係咧嚇，佢唔能夠喺加價咧，即係嚇加多過係嗰個升幅，而係即係咧食咗我哋自己政府嗰個嘅津貼。如果係咁做嘅話，我哋可以喺個大數嗰度，我哋係睇得到嘅。咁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係有辦法咧掌控到咧，就係話佢唔會可以食咗政府嗰3蚊嘅津貼。但係當然啦嚇，個實際個點樣操作咧，我哋再同油公司點樣去傾，但我哋係有辦法做得到呢一樣嘢。